要介紹將軍澳一間拉麵店，就喺新都城入面嘅一間係超級足料嘅拉麵，真材實料煲冇味精。咁而家去啦，要揾到一間自己好中意嘅雞白湯咧，真係好難㗎。之前咧就試過日本米芝蓮鋪頭，覺得佢嘅雞白湯好似蘑菇忌廉湯，我就麻麻地啦。有啲咧實在太濃同太張口啦。到而家咧，我淨係中意尖沙咀海沙碗麵同埋呢一間將軍澳嘅鋪頭，佢嘅雞白湯咧唔會張口，反而係一種好天然嘅味道，所以咧已經成為我將軍澳嘅飯堂啦。咁啱今日咧就見到佢有新品，都去試一試先。我就試下啦。咁而家其實平咗好多，因為第二碗有半價，128，呢個70。而家試緊呢個將軍澳嘅牛骨拉麵，即係牛湯先。清嘅牛湯味，又唔會好油膩。不過我都係中意佢哋嘅雞白湯多啲，所以咧我就猛咁偷陳生嚟飲啦。我飲啖湯。